咗先上上網，啊，跌落都冇人笑嘛。為咗上網。我上邊辛苦。你想行邊度啊？就行邊度啦。傻豬嚟嘅。夠膽，夠膽去食屎咯！上啦上啦！你行啦，我想影低先。好。哇！咁多部嘢照住嘅，好驚喎！好有壓力㗎喎！即係叫你加油啦，即係話。行快啲啦喂，行快啲啦喂，同埋加油啦喂，加油喂，都係咁多個字啊嘛，係咪先？我幕後巴士上。我都曉啦。唉，跟住我冇用啦。你想上幾靚先嚟啊？好。快去之前㗎嘛，20年。有啊，嚟啊，嚟啊！你嚟呢度有咩用啫？嗰度啊嘛。呢度啊，呢度好危險啊，呢度。呢度你咁中意蝦人㗎，今日我打唔俾你睇啊！哇！咁先經典。係咯，咁先經典喎！哇！使唔使？哎呀！啊！哇，小心啲啊，好危險啊！係咯，好危險啊！好驚啊！哇，好危險啊！蝦人。喂，加油加油！就繼續啦。好，到咗，犀利，好嘢，加油！好啦，我哋落去啦。唔係，我隔離嗰邊，好似隔離嗰邊上嚟。拜拜。好似明顯咧有電喎，嗰時我睇好少話係去嗰度即係玩車我哋包係領隊早晨，係。哎嗱，我又停咧，其實都係我捕捉唔到你。其實我唔係七你㗎，咁少好多。誒，都話叫你生矮幾寸啦。傻豬嚟嘅，傻豬。
堅持慢慢啲。大路啦呢度。手牌啊！有排落啊！哇！我哋啲女將幾犀利啊！我哋跑山啊！嚟跑山啊！喺香港就練幾個月先至夠膽有咁樣少少嘅可能。國語點讀啊？啱啊！國大啲軍裝朋友探親，即係啲輕位車嘢，你呢個輕嚟喎，真係係嘛？唔係加拿大好鄉下㗎嘛，你加拿大咁樣跟住時間你睇住，我諗你先定下先。我喺外邊啦，除咗你手問咗跟住呀，係咯，係咯，外面啊嘛。我右邊轉。哦，一、二、三，唔走啦！就到啦，靚路啦！秋林今日條路好靚啊！好環境，勁抽。拜拜。